報告，我停止咗漫步咧，足足1個星期啦。小腿同大髀嘅肌肉酸痛咧都已經消失咗，剩翻我腳板嘅足底筋膜炎。上網睇一睇，足底筋膜炎好長手尾啊！佢哋話，就算你休息咗成年都未必曉好。有冇搞錯啊？硬係要你買晒啲裝備咗之後啊，你至發覺自己身體有問題，然之後你唔可以再跑。我之前都有痛啊，都可以繼續跑啊。咁樣我咪唔會好似之前咁誇張咯。就根據佢哋講，1休1跑係最好嘅。咁我就嘗試135跑，246休息，禮拜日爬山，咁咪好咯。你哋話係咪啦？人生本來就係咁樣嘅，唔知你哋認唔認同啦？好多時候，當你做足晒準備要上戰場嘅時候，至發現一啲無可避免嘅問題，被逼退場。但係有時候你未做足晒準備，從錯誤中學習，反而行得更順暢。就好似今次嚟講，當我買晒跑步鞋、登山鞋嗰啲裝備全部齊全咗啦，要長期咁樣去做落去嘅時候呢，就發現我腳出問題啦。然之後咩都唔做得，但係之前我乜嘢都未準備嘅時候，我又傻去行山、傻去跑步嘅時候啊，我堅持咗111日。呢樣嘢真係令我反思，係咪真係要做足晒準備至去做一樣嘢呢？譬如話以前我都係咁樣，我做足晒準備，我去拍視頻啊，寫晒稿啊，寫晒一大堆，我反而做唔成嘅。但係好似而家我拍緊呢個視頻啦，我完全冇稿嘅，完全係自己諗到咩就講咩嘅時候啊，我反而可以好好地咁樣去錄晒一個視頻。唔知你哋係咪都係咁嘅呢？並唔係同你講拍一個視頻乜嘢都唔需要準備，但係拍得視頻多，你漸漸就會發覺最好效果嘅嗰次，永遠都係你冇準備好嘅嗰一次。大佬啊，你冇齋預備至得㗎，要喐啊！